好啦，大家各位好啊！今次咧，我哋咧就做日本嗰一隻嘅生吐司嘅。咁我哋咧就要啲咩材料咧？我哋先預備湯種。湯種咧，我哋之前都講過點樣做噶啦。我哋咧要預備啲水咧，62個毫升啊，砂糖咧16個 gram， 牛奶咧就係85 gram， 啲淡嘅忌廉咧一樣都係85 gram， 高筋麵粉咧就310 gram， 鹽咧就4個 gram， 直接倒落去得㗎啦跟住咧就係酵母6個 gram 6個 gram 倒埋落去得㗎啦好啦，跟住我哋咧要蜜糖31個 gram 牛油咧都係一樣31個 gram 嘅。另外咧，我哋就要一個寫住450 gram 嘅一個模具嚟嘅好啦，咁我哋咧就預備呢個廚師機啦我哋先倒咗水，倒咗啲餡忌廉。牛奶、頭先嗰啲麵粉鹽酵母咧撈埋落去倒埋落去。嗰啲砂糖、仲有嗰啲蜜糖倒埋落去。刮乾淨啲啦，攞啲粉撈落去咁我哋咧就要用呢啲 O 型嘅O 型嘅攪盤，千祈咧就唔好用另外一隻形狀嘅，即係呢一隻唔好用呢啲用翻 O 型就得㗎啦OK， 套咗落去先。好啦，我哋咧就開2號嘅睇唔睇到呢個2號？2號4分鐘因為我頭先咧就唔記得咗落嗰個湯種，呢家落埋落去仲有幾秒鐘咁我哋咧呢家要校4度7分鐘好啦，
就嚟夠7分鐘啦啊！好啦，我哋呢家就將佢校到最慢嘅速度啦，咁啊，即係1號啦嚇。咁啊，我哋咧就一路要落啲牛油落去啦啊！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咧就呢家咧就要3分鐘嘅速度啦嚇，咁啊，佢校4號嘅，咁啊一路倒數啦嚇。我哋咧就拎出去咧，就介紹下點樣再做下一個 step 啦嚇。我哋咧整好咗之後咧，就攞啲搓好咗啲粉啦出嚟啦，跟住咧就擺上呢張咁嘅膠席，你中意木板又好咩都得嚇。咁呢度咧淨係啲粉咧就大概667g 到嘅。我哋就要拎出嚟先啦嚇。拎咗出嚟之後咧，我哋咧就鋪張保鮮紙，由得佢發酵45分鐘嘅嚇，5鐘。咁就得㗎啦啊！我哋咧就45分鐘咧，就呢家開始倒數㗎啦嚇。好啦，呢家差唔多45分鐘㗎啦。嗰個麵粉咧，比頭先咧就發大咗好多嘅嚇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家咧就將呢一堆麵粉分開一半。頭先咧就度過啦，667g 啦嚇，我哋簡單當666啦。我哋依家就分開一半佢，即係333g 一份咁就可以㗎啦嚇。我哋依家將翻頭先嗰塊保鮮紙留翻喺度，唔好嘥佢就得㗎啦嚇。呢度第一份啦。
差唔多㗎啦呢度啊。OK，咁啊，我哋依家咧就將2嚿麵粉咧擺翻喺度。反翻轉佢，咁我哋咧就呢家倒數30分鐘啊，咁啊一陣間再做下一個步驟出嚟㗎啦嚇。好啦，咁啊又就嚟30分鐘過去啦啊！咁我哋咧依家就搣開嗰啲保鮮紙先啦嚇。保鮮紙可以唔要㗎啦啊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要碌一碌嗰啲麵粉先啊！啲麵粉咧暫時第一嚿就推開一邊先啦嚇，另外嗰嚿粉咧就推近啲喺大位比較位置大啲嘅地方啦嚇。好啦，我哋咧就要碌一碌佢啊，就碌到咧就靚仔啲啊！碌走啲空氣佢就得㗎啦嚇。碌完一邊咧就碌第二邊啊！我哋而家到第2嚿麵粉啦啊！我哋一樣啦，擺喺最大嘅位置嗰度啦嚇，碌走晒啲空氣咁就得㗎啦嚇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將頭先嗰2個麵粉咧就擺落個箱嗰度。咁啊，我哋咧盡量要就一就咧佢呢條邊嘅嚇。依家就捲埋佢，第2嚿咧都係咁樣捲埋佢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就擠入去呢個箱嗰度㗎啦啊！
我哋咧要執得靚仔啲佢啊，跟住咧我哋再要燉一燉啲麵粉。好啦，我哋咧就要冚埋個蓋佢。咁我哋咧就要70分鐘時間繼續由得佢發酵。咁一陣間我哋睇下係啲咩模樣啦嚇。咁呢家咧個時間咧仲有剩低12分鐘到啦，即係大概都係剩低呢啲時間到啦。咁我哋咧就將嗰個焗爐咧而家預熱佢去到180度。咁一陣間咧就預熱好咧，啲時間都差唔多可以放個麵包入去嘅啦。咁一陣再講。好啦，依家個焗爐咧就預熱到180度嘅啦。咁我哋咧就將頭先嗰啲材料咧就放入去啦嚇，小心熱就得嘅啦嚇。好啦，閂埋去。好啦，再入埋20分鐘。好啦，咁我哋一陣間再反轉佢，再焗佢15分鐘。依家仲有10秒啊！咁我哋依家咧就反轉佢。反轉佢，再焗佢15分鐘。咁我哋一陣間返嚟睇下咩模樣啦。好啦，個包咧就嚟焗好嘅啦嚇。記得要帶住個隔熱手襪先好入去攞嘢啊！好啦，個包咧就拎出嚟啦嚇。咁我哋打開個蓋睇下咩料啦睇下幾靚個包。咁我哋咧就盡快攞翻出嚟，如果唔係一陣俾啲水蒸氣咧就整到咧，咁就唔係咁好噶啦我哋睇下呢家個包幾靚仔好啦，我哋咧攤凍咗之後咧就切片，咁就 OK 噶啦咁多謝晒各位收看啦